大家好啊！相信大家都好鍾意打邊爐，點解呢？因為佢可以準備好多料，咁啊準備你鍾意食嘅嘢啦，咁啊每個人就可以落自己鍾意食嘅嘢落個煲度喺度烚下烚下，特別喺冬天呢，就特別開心嘅。咁呢，今日我想教大家切兩樣打邊爐成日都有機會食到嘅嘢。第一就係牛柏葉，第二就係黃喉。咁究竟點樣切先至可以方便我哋去淥，同埋係比較好食呢？咁下面我就會同大家示範下點樣去準備佢哋啦。咁咧牛柏葉買翻嚟咧，有啲可能細塊，咁有啲可能一大塊就係咁樣嘅。咁你見到咧啲直紋，呢啲就直紋啊條紋。咁陣間切嗰時咧，我哋就會咁樣切。咁我而家因為佢咁長咧，我就會幫佢切一半再切。跟住咧咁長，咁入邊咧佢有啲好似呢啲一塊塊葉噶嘛。咁切好啲咧，我哋就將佢捲一捲，再切就會好啲。咁條直紋喺度啦，見到嗱咁樣揦埋直紋，跟住就切。咁切你要嘅粗幼，咁樣逐下逐下切。咁一路切，係啦，隻料揦實啲，因為有時驚線刀咧會戒親手。咁啊，另一塊都係咁樣切，咁就 OK 㗎啦。識得。咁其實有啲人可能會問，咁點解唔買啲已經切好咗啊，擺咗喺超級市場入邊嗰啲牛柏葉，咁咪唔使自己切咁麻煩咯？咁其實嗰啲你知加拿大啦，如果你要人哋加工完嘅嘢咧，係會貴啲嘅。咁呢一大塊咧，佢已經係切細咗，咁啊分咗一份份咁樣咧，你攞翻屋企切咧，個價錢係可能入爭成可能兩三蚊一磅咁樣。咁你自己切，一來你可以食多啲，慳翻人哋嘅人工費；二來你可以切自己嘅粗幼度，你鍾意幼啲粗啲都得。咁當然我呢個切法呢係比較適合攞嚟打邊爐，因為好似我切咁半 cm 呢，其實45秒至1分鐘呢就可以攞上嚟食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教大家點樣切黃喉。咁黃喉呢，就係成條好似管咁，好似喉嚨咁啦。咁我首先剪開咗一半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攤平佢。咁佢個切法就係斜刀咁切，睇住斜斜地，斜向一邊切薄片。咁樣逐塊逐塊咁切。咁盡你嘅能力啦，越斜咧就大塊啲睇落，同埋薄啲就易熟啲咯。可能30秒到咁啊，已經可以食㗎啦。咁啊，好脆好爽嘅黃喉。咁如果你切得厚啲，咪耐少少咯，冇所謂嘅。你見到啦，因為佢黃喉大塊啊嘛，越切咁啊一左一右咁樣，每邊咁樣逐塊片咯。
大家切嗰時要小心啲啦，因為把刀都要利先至可以斜切得好啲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啦，今日分享到係呢度為止，多謝晒。咁皇后呢樣食物可能大家都比較有機會係比較少食，可能出到餐廳先會買。咁其實皇后呢啲呢，你錄幾廿秒，即係可能30秒至45秒，咁啊可以攞上嚟食。咁啊點你中意嘅醬，咁就好爽脆。就千祈唔好錄太耐，因為呢太耐呢，佢會慢慢縮，就好似生蠔咁縮到好細粒咁樣就又唔爽又唔好食咁樣。咁你事前你做牛柏葉皇后呢都係啦，攞水沖浸咁樣去做一個簡單嘅清潔，跟住之後你皇后呢，你其實再可以多一樣嘢就係剪開一半，跟住呢再去浸洗啊咁樣，咁都 OK，咁就乾淨又衞生咁樣。咁啊視乎你個人需要啦，我就咁樣浸佢可能15至20分鐘，跟住擎乾，咁就可以攞嚟準備切㗎啦。咁打邊爐呢，大家除咗菜啊呢啲海鮮啊或者啲內臟啊嘅嘢之外呢，其實大家主要呢都係鍾意食肉類啊咁樣。咁好多時大家都係買呢一片片啊，已經係劈好晒嘅盒裝牛肉啊，或者片好咗嘅。咁有一個叫做安格斯嘅牛肉呢，我覺得係幾好食。佢因為佢油脂分佈比較平均，入口真係即溶。咁其實佢係都幾抵食㗎。如果大家想我介紹下呢個牛肉啊點樣切法啊，咁大家可以喺下面留言啦。如果夠多人嘅，我都會買一塊，跟住示範一下點樣去處理一嚿安格斯嘅牛肉，咁啊都有4-5磅咁樣，咁啊教大家點樣起雙飛咁樣去食，因為呢咁樣去食呢就比較會更加有口感，同埋係入口即溶嘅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嘅介紹啊！咁大家鍾意嘅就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下次見，拜拜。